Hello， 大家好，我係宜家楊師奶。4月頭過咗個 long weekend 同復活節假期，唔知大家有冇出去玩呢？我哋臨時被通知有1日假期，上網揾資料嘅時候俾呢啲相吸引，就嚟個 Kelowna 淡季2日1夜自駕遊之旅，仲去咗特色嘅 Doom Dining 食 Happy Hour， 開箱唔使150蚊就住到有小廚房嘅酒店。探訪好有意外驚喜嘅袋鼠農場，仲食咗好似拳擊手套咁大隻嘅德國豬手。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手撳埋個鐘仔。睇片之餘，希望大家俾個 like， 繼續支持同鼓勵下楊師奶。咁豐富嘅行程，我哋一齊去片睇下啦。一早出發，首先就去新娘面紗瀑布打個卡先。之前介紹過嘅 Banff 自駕遊，第一個景點都係呢度，一齊聽下水聲，洗滌下心靈先，吸收埋大樹嘅靈氣。跟住梗係揸去著名景點 Hope 食個早餐，探下史台龍先。咁奇怪，點解唔見咗 Rambo 龍哥嘅蹤影㗎？原來冬季嘅假期11月至4月，龍哥係會暫住喺旅遊中心裏邊。行咗過嚟個 Visitor Centre， 原來係個貨櫃，唔知今日有冇開，上去睇下有冇開。今日假期唔知有冇開。有啊！So it moved from there to here. Today in the morning. Oh, just in the morning. Still hungry to me. Yeah, we were waiting all night long down somewhere because we opened at 10, where he was already waiting at the door. 終於揾到第一滴血嘅 Rambo， 第一次喺室內同佢打卡。要睇龍哥嘅蹤影，我哋就請而入步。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冬天入到嚟呢度同佢打卡呢？歡迎留言話我知。打完卡就去附近嘅快餐店食個早餐，再出發啦。食過呢間嘅漢堡包同粗薯條之後，就好少幫襯老麥啦。唔知大家心目中邊間連鎖快餐店嘅 burger 最好食？歡迎留言話我知。跟住揸多1個鐘頭多啲，去到 Merritt 呢個小鎮停一停。原來呢個小鎮被譽為加拿大鄉村音樂之都，鎮裏邊有好多關於鄉村歌手嘅壁畫同手印，咁就去參觀下呢條星光大道。雖然我唔識啲歌手，不過都幾有特色，可以過嚟打下卡㗎。順便去埋超市睇下有冇嘢買，同去個洗手間先。點解呢間超市 logo 同平時見開嘅有啲唔同嘅？話咁快就入到 Kelowna 第一個酒莊，估唔到星期日都咁靜，好似包場一樣。比起暑假人山人海，真係爭得遠。難得咁少人，我哋一齊周圍參觀下。呢間位於 BC 省嘅家族酒莊，上年被評為世界50間最佳酒莊之一。亦都係加拿大酒莊首次躋身50強，開業40幾年，已經成為咗 BC 省嘅酒莊地標之一。壯麗嘅歐式建築，標誌性嘅鐘塔，而且可以俯瞰整個 Okanagan Lake， 咁絕佳嘅景色而聞名，所以好多人都嚟呢度當旅遊景點打卡㗎。估唔到春天都見到佢哋喺度攤頭嘅茶綠有幾多隻啊？睇唔到有幾多隻，起碼6隻。除咗品酒同欣賞戶外嘅景色之外，我最中意係參觀呢個位 The Poteet 呢間精品店，每次嚟探訪都有新嘅驚喜、新嘅體驗。店鋪裏邊兩邊都有 wine tasting 可以試㗎。
我哋一齊參觀下。呢度收藏咗加拿大最大嘅全球頂級古董旅行箱系列，收藏咗好多知名嘅品牌，有好多仲係古董嚟㗎。就咁睇已經係一件賞心樂事，好似參觀咗一間古董博物館一樣，大開眼界。淡季嚟酒莊參觀真係唔錯，悠悠閒，慢慢欣賞，仲可以打卡影相，冇人同你爭。參觀完著名嘅酒莊，就返酒店 check in， 放低行李先。轉場喺呢度食 Happy Hour 醫肚啦。我就係俾呢個獨特嘅季節限定 Doom Dining 吸引而嚟。Wow, thank you. Of course, enjoy, guys. Thank you. 透明圓頂嘅設計係咪好夢幻呢？望住一望無際嘅湖景食飯，氣氛環境一流。可惜計漏咗一樣嘢，大家知唔知係乜呢？歡迎留言話我知，我一陣再揭開謎底。Happy Hour 嘅 menu 價錢親民，有啲仲比連鎖餐廳平添。Drink list 都好吸引，叫一支酒仲平過叫兩杯。我哋一行4人，梗係試下一支啦。一齊睇下我哋食咗啲乜？是日精選嘅 pizza， 20蚊一大個，餡料有牛肉、番茄、菠菜同芝士，即叫即焗，好味。前菜係咖喱青口，份量足，換上多士食。青口大隻，不過就唔覺有咖喱味。雞翼我哋揀咗 BBQ 醬汁，正常發揮都唔錯。肉丸就冇乜特別。薯條嘅份量多到好似超市買一大包咁，非常之夠誠意。最後朋友話想試埋個長通粉，碟碟嘅份量都咁足，真係食到攬住個肚走。我哋一致認為最好味嘅係即叫即焗 pizza， 雖然其他食物嘅質素只係普通，以親民嘅價錢，一邊欣賞美景，一邊享受美酒佳肴，仲有咁獨特嘅餐飲體驗。性價比非常高，超推薦。點解我轉咗喺最角落嘅圓頂行出嚟？因為我哋轉咗台咯。冇錯，睇下個環境就知道答案啦。雖然只有10幾度，唔算太熱。前面嗰排俾太陽曬到正，真係差啲中暑咁滯。好睇唔好坐，好彩有人埋單，可以轉到有樹蔭嘅台。圓頂裏邊冇風扇，冇冷氣，只有呢個 heater。難怪係季節限定，冬天同春天先至有。食飽飽就出去行下散下步，欣賞下呢度一望無際嘅湖景。湖水清澈見底，水平如鏡，加上藍天白雲，望住咁清幽嘅環境，真係令人心境平和，非常之舒服。夏天嘅時候呢度非常之熱鬧，簡直有天淵之別。欣賞完美景就入去參觀埋個酒房。我哋就係飲咗呢支充滿果香嘅 Rosé， 原來有士多啤梨同埋石榴嘅層次，所以帶甜同埋清新嘅感覺，我就覺得好適合女仔飲。難得天朗氣清，趁日落前做遊客出去單攤度行返個圈先。呢邊嘅風景都唔錯㗎，可惜旅遊中心已經閂咗門，唯有喺外圍同個地標打卡啦。
不經意咁竟然可以欣賞埋呢個黃昏日落美景，真係超正。仲見到個似曾相識嘅朋友。做咩咁寂寞啊你？你個 partner 去咗邊啊？快啲去揾佢。冇嘢食喎，呢度好似。呢個不速之客好得意，跟住我哋游，好似識聽我哋講嘢咁。好靚啊個景，揾翻去啦。都唔同種，唔同種。淡季雖然冇得摘車厘子或者玩水上活動，但係放鬆腳步，慢活一下，欣賞靜態嘅一面都唔錯啊！今次嘅自駕遊第一日行程豐富，好似包場咁參觀咗酒莊，食咗個夢幻嘅 Happy Hour。不過當日我哋只係參觀，冇試 wine tasting。玩咗成日，係時候返酒店休息下。下條片再同大家開箱酒店。淡季稅前唔使150蚊就住到有小廚房嘅雙人房，仲包免費早餐同免費停車場。究竟性價比如何？大家睇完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繼續支持同鼓勵下楊師奶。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手撳埋個鐘仔。下次繼續 Kelowna 自駕遊之旅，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